蕭正楠、黃翠如感情越嚟越穩定，今年佢哋仲喺情人節情侶檔出席活動。Edwin 對住翠如大唱情歌，翠如點會唔冧先得㗎？除咗唱歌之外，呢日大會亦安排咗醒獅，向佢哋送上2隻馬騮公仔。之後2隻醒獅更鬼馬咁錫 Edwin 同翠如就即時用馬騮公仔扮錫擋架，不過後尾都輕輕攬住合照補數，場面甜蜜又搞笑啊！好似係我哋拍拖以嚟嘅第一次正式嘅一齊工作，咁所以都幾有意義嘅，仲要係揀咗喺情人節度，咁所以就晏啲又會一齊拍戲啦，所以今日成個情人節咧，我都會陪住佢嘅。今晚都預備咗啲比較豐富啲嘅情人節餐咁樣喎，係咪啊？哦，係嘅。咁平時我哋雙拼飯㗎嘛，咁工作食，咁所以今晚我哋諗住加餸3拼，係啦，加隻鹹蛋人一半。冇錯啦，咁咪夠晒情人節到餐啦。雖然情人節 Edwin 同翠如要喺工作中度過，但係之前新正頭佢哋就有放假，仲有去對方屋企拜年添啊！有啊，禮貌嚟噶嘛。咁係啊，同埋我同佢屋企人或者佢同我屋企人，我哋大家都好 friend 嘅。咁所以係咯，平時都會見噶啦。咁過年更加會見啦，一齊互相將啲金錢過戶下啦。係咪新正頭年初一就已經過咗大年？有啊，Auntie 都煮咗好多好食嘅嘢俾我食，咁啊，好食過嘢喎。梗係啦，好味啊！知係食咩我唔同大家講，總之已經消化咗啦。Edwin 同翠如咁 sweet， 大家都睇好佢哋好快會拉埋天窗，仲有堪輿學家指佢哋有望喺呢1-2年結婚添啊！今年其實有好多玄學師傅已經送咗好多真言俾我哋嘅，包括有話我哋今年會分開啦，有話我哋今年會結婚啦，有話我哋今年會生 BB 嘅。咁去到年底嘅時候睇下邊個準啲啦。講我對白嘅乜你？到你啦。你都想快啲噶嘛？係咪啊？網民吹喎，見到啲網民都。唔係，即係佢哋分享，係啦。即係佢哋見到我哋開心，所以開心啫，因為佢哋都係錫我哋嘅人嚟嘅。咁至於結唔結婚咧，就要再諗啦，因為今年我哋而家拍劇都要拍到年中啦。咁啊，之後再講其他嘢。我哋啱啱先至咩啊？即係做咩咧？咁 sweet 係咪？咁 sweet 係咯，sweet 下先啦。